大家好，二家姐今日嚟到深圳歡樂港灣，可以坐5號線，可以響臨海或者寶華站落車。寶華站呢就應該近啲，大約10分鐘啦。上到嚟就見到好多食肆。去睇下有咩食先，要去食午餐啦。肉夾饃，呢個蟹黃幾好味，但係比其他貴。57號，嗰啲童裝好多款式都係99蚊2件或者3件。呢個套餐都幾好喎，一個套餐有3樣嘢食。見到就覺得好辣啦。我哋出去外圍睇下先。呢個位置好有型。一手揽的黄河，一手揽的草。好靚啊啲燈籠，前面仲有個摩天輪添。天官賜福。呢一邊仲有一間復古嘅屋。行下行下，仲見到兵馬俑添。我哋決定咗入嚟呢間是深圳始飲下創於午茶。1989年，35年老字號華陽酒樓旗下。佢平時呢就係客家菜嚟嘅，但係依家因為過咗午市，所以依家只可以食下午茶。幾有型！
呢度環境都幾好啊！成個雀籠咁㗎呢個。呢個甘筍流沙包，跟住鄉下蒸鬆糕，呢個就係豉椒鳳爪啦。鄉下蒸鬆糕，好正，流晒啲沙出嚟。呢個水晶齋腸，椰蓉鹹薄餐，呢個就係油菜啦，菜心嚟嘅。香港呢啲食飽之後，我哋就去咗附近嘅書店，中書閣。書都有得看啊！呢度嘅書櫃係螺旋形嘅。睇下先，周圍都擺過啲書㗎噃。哇，幾有型！給你配上來。係啊，係咁旋轉咁入去㗎噃。入邊仲有咖啡賣添喎。仲有一啲木製嘅玩具，個旋轉木馬都好靚啊！解密專家。好啦，我哋又係時候離開啦。如果喜歡嘅請點讚、訂閱同分享啦。拜拜。